平時同班老細飲茶，個個都神，市道咁靜，想搞下網上宣傳，開拓下外地市場，邊有咁多閒錢嘅？其實政府有一筆好大嘅公家錢，好多人仲未知點用。呢個就係專門幫香港企業找數嘅 BUD 專項基金。唔好以為呢啲資助好遙遠，其實只要你有做生意，有商業登記，就有機會申請到。成個計劃包底分額去到700萬咁多，每一次申請都有得拎。不過要留意，佢係行夾份夾本嘅模式，政府出大頭，公司自己出一小部分，互相配合嘅。不過講真，好多行家自己去搞，最大嘅問題喺度亂報數，例如請人定係買器材。如果比例搞錯咗，審批嗰邊隨時覺得你唔合理，搞到文件被打回頭，真係一點辦法都冇。與其自己對住大堆文件頭痕，不如交俾我哋百勝大通，我哋幫過幾百間公司手，夾埋拎咗成2億幾資助，邊啲位容易中招，我哋一清二楚。最緊要係我哋行唔成功不收費嘅路線。想知自己間公司夠唔夠資格攞錢，即刻揾 Kenneth Mac 團隊傾下計啦。